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aymond。咁我而家身處喺邊度呢？我就喺日本一間酒店裏面嘅廁所裏邊。咁究竟搞啲咩呢？咁眾所周知啦，日本東京嘅酒店咧就會比較細啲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入到嚟呢間酒店咧，睇個洗手間呢，我覺得嗰個浴缸個設計咧好值得參考喎。咁呢個浴缸有咩咁特別呢？我而家同大家去睇睇。我哋一入到嚟咧，呢個洗手間其實就一眼見晒㗎啦。咁入嚟門口就係坐廁啦，跟住洗手盆啦，呢度就係個浴缸啦。咁你見個浴缸咧，好少可係咁樣半圓嘅浴缸喎。咁睇落去咧，其實好似一個 stand-alone 嘅浴缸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又唔係嘅喎，因為呢個洗手間咧本身就尺數係比較細啦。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係好好嘅，即係你睇落去咧變咗呢度同呢度嗰個空間感咧係大咗好多咯，有一個半圓嘅設計。咁而裡面咧，佢就唔係圓喎，佢嘅裡面咧就俾翻一個平面你咧，就可以擺翻呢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、護髮素之類咁嘅嘢。咁一路追過嚟咧，後面呢度都係啦，有一個平面嘅，係嚟到呢度中間一半咧就 cut 咗。咁變咗喺出面睇咧，我哋呢個空間咧，感覺上咧就會寬敞咗好多啦。平時一般嗰啲咧，出面都會係做埋一個平面啦，包埋晒啦。呢個設計我第一次睇，我覺得日本人做呢啲空間感啊、人體學嘅設計咧係比較有心嘅。好，另外一個問題就係，當我喺入面沖緊涼嗰陣時，雖然有浴簾啦，但係我閂埋嗰陣時咧，你見到我哋個浴簾係唔會包晒呢度噶嘛？咁呢度都仲有窿嘅喎。咁啲水咧，其實都會撞咗埋嚟，咁流落地下喎。咁點算咧？啊，佢又好聰明喎，又諗到，因為啲水係會由呢個位置一路咁樣落嚟，咁咪流到成個地下都係咯。但係佢其實咧呢度做咗一級嘅，呢個位置咧係凹咗落去，呢度出面個位置咧就係升高咗嘅。咁變咗啲水咧，永遠咧都係咁樣會流翻入去，就唔會啲水湧出嚟。咁呢個佢哋都有諗到，我覺得呢個設計係超聰明嘅。好啦，今次我喺日本咧就分享完畢啦。咁我純粹係覺得呢個設計好值得參考，而我未見過嘅。其實設計唔需要花華嘅，最緊要其實係由人去出發。咁我覺得日本嘅設計師同埋日本人嘅理念咧，都係以人為本。咁我覺得係可以值得參考咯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幫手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俾大家睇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